wanted to see TV. Yeah. Both are brake. This one brake. 咧週末好去處，今日帶大家嚟到呢個 Emberton Cove，位於呢個 Pulau Keri 嘅地方。Pulau Keri 啊 ，Pulau Keri 喺邊度咧？嚇，呢個名我諗本地人都應該未聽過。唔係好熟悉。係啊，咁其實呢個地方咧就係喺雪蘭莪。咁我哋而家位置其實就係大概喺巴生港嘅南部，班丁嘅北部。哇，好似好深奧咁喎。其實就唔遠嘅。頭頭先我揸咗幾耐車？差唔多一個鐘咯。差唔多一個鐘啦。如果由 Shah 出嘅話，原來咧喺好多年前咧就有一個英國種植嘅人啦，就叫 Edward Valentine John Carey。咁佢咧喺呢個蘇丹手上咧就買咗呢個地方，就攞嚟種呢一個橡膠，差唔多120年前啦，係啦。咁所以咧佢就呢個島咧嗰陣時應該係冇命嘅，因為咧求其自己唔知係咪？係啊，咁所以咧呢個地方自此之後咧就叫 Carey Island， 叫 Pulau Keri。其實佢話佢係呢個係一個島咧，其實本地人係唔覺得佢係一個島啊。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佢係有一條河圍住晒佢，所以佢就變咗一個島。但係嗰條咁嘅 so called 河咧，叫 Langat River 嚇，嗰條咧你一過橋咧，其實已經係幾秒鐘就要過咗。冇錯。咁所以本地人絕對唔覺得係一個島嚟。唔好理佢係咪島啦，起碼有嘢玩啊！喂，咁你呢個 Emberton Cove Resort 啊？咩叫係咪 resort？咩亞豬亞狗都叫 resort 㗎啦，而家。你覺得 resort 咧？嗱，我自己覺得就完全唔需要行出一個 town，入邊咧就 all in one， 有好多 activities 啊，好似有 golf 添啊，所以即係咪又可以有 spa 啊？總之咩都有啦，包你滿意啦。唔係，我覺得 resort 係一啲因為好多嘢一玩嘅，入到嚟有得食、有得飲、有得瞓，咩都有嘅喎。有卡拉 OK。有冇啊喺度？你陣間咪知咯。係咩？食完嘢又帶你去睇啦。係啦，咁樣就係。嗱，第一站我要介紹就係呢個 Water Park 啦。Water Park 你唔早響，我冇泳褲啊 Water Park。唔使咁燥嘅，行下得嘅，唔一定玩噶嘛，係咪？嗱，包你滿意啊，有嘢睇啊 ，OK。有冇靚女㗎？都係呢啲啦。呢度 Riverine Splash 咧，分開幾個區域嘅，呢個咧就係大人嘅滑梯區啦，小朋友池、大浪區、瀑布區同埋圍住側邊嘅 Lazy River。如果你玩呢個 Lazy River 嘅時候咧，你想兩個人一齊玩開心啲嘅咧，就要用呢個 Double Tube 啦，但係要額外俾多30蚊。但係如果你一個人 OK，Single Tube 嘅係 free 嘅。我可以玩係嘛？我想玩。有女啊，有女，細路女。Your own responsibility. 哦，生死狀啊 It's actually her responsibility. Because she brought me here, you know. Okay. 你話你見過啲人咧玩呢個係伸直隻腳都仲未踩到個油門未啊？呢個就係嗱，你個車唔會去得快嘅，你踩到落底啊？係喎，真係唔得喎。其實有個朵咧叫 SIC 圈速王嘅。你慳啲啦，睇到個車尾當你贏啊！你睇到個車頭當你贏。
我冇好似你咁，我們來啦 ，Ladies first，喂，喂，你我而家準備入去啦，地球轉咪你呢啲人，我幫住你，幫住你，哇！跟住你後面簡直係一種折磨咧。喂，做咩啫？好悶咩？翻嚟啦！好翻咗好耐啦，我哋後面㗎。唔係，我覺得係因為前面有一架車，影響咗我成個 performance。哇！你咧，我直情我唔踩油咧，我都追到你啊！我都唔知你有冇踩油嘅。咁前面有車嘛，跟住我咪俾你去前面，你咪感受到啊？係咪窒通咁樣啊？喳咁樣。其實呢個係都係好啊。唔係，我覺得爭但係佢係啲嗰完全，啲我諗住係太污糟平啦，係因咯。為今日冇落雨用成啊，嗰啲地咧係好乾啦，係冇泥水乜都冇啦。你睇下我成身好乾淨啊！但係好多塵咯，淨係。因為同埋你有冇覺得隻腳好痕？有少少啊，因為嗰頭先啲血液循環，因為我車嗰啲摩打係咁震。你而家去玩咩啊？除咗玩完呢個 ATV 啦，落高頭望啊！呢個反而呢個唔使簽嗰啲生死狀。都好高考啊！哇，醒啊！我覺得阿沙墩仔醒啊！佢俾呢個工作我做，佢唔使上咁高。哇，唔該喂，好啦，高喺度，開始未啊喂 ？OK 啊？好啦，你好。 OK， 1, 2, 3, go！ Go！ 啊！呜呜呜呜啊！哦啊 ！OK。Okay. Another one. Oh, another one. Okay. Whoa, it hurts. Oh, God, man. It hurts here, you know? Yes. Whoa. And it was in the middle. Whew. 哇！你咧喺下面望咧，同喺上面望係兩回事嚟嘅。其實我冇畏高嘅，不過咧都係有啲牛。跟住咧，男人係真係唔玩得嗰啲嘢。你知我呢咁嘅身材，頭先一拼咧冇嘢嘅喎，去到一半嘅時候咧，哇！我而家都唔知有冇錢喎。嗱，呢度咧就係 Survivor Park 嘅小朋友樂園加 Tree House。有啲跟住咧嘅嘢嘅小朋友，我上次我個仔玩都幾難㗎。呢個其實呢個應該細路仔中意啊！呢個係真係 Tree House 嚟㗎喂。佢呢個講係因為澳洲設計師。啊，咁佢又係做得起喎，係 obstacles 我覺得難咯。啊！唉，喂，搞唔搞掂啊？唔掂啊！翻嚟酒店淋一淋個身先喂。我哋上去順便睇下啲房先。唉，嚟 check in 下。呢個咧就係 studio 單人房，一張 king size bed， 一個小偏廳，好簡單。小廚房，但係冇煮食爐嘅。係，咁如果你係兩個人，你想 romantic 啊咁樣咧，呢度就啱你。唉，哇！你又爽啊！我揾到佢嘅缺點，咩係咧？就係個廁所個水比較弱啲。哇！好難頂嘅喎，幾弱啊！即係唔係滴咋？佢唔係滴滴仔，唔夠澎湃啊！佢係咯咁樣咯。真係爭啲我係嗰啲要打落嚟嗰啲。我係嗰啲係痛嘅，有痛嘅。唔係我好中意執佢啲細節嘅。床又好緊要啊！
床有冇？係啊，嗰張被鋪滑唔滑都好緊要啊！冇摸過，呢個 OK， 呢個直，我覺得直。床單咧，你會唔會燙㗎？會，梗係會啦。會燙啊？梗係咯。因為你唔使你燙喎。唔係，我係中意燙嘅，但係冇成日燙。冇時間燙。因為屋企冇請工人，咁我又唔想太辛苦啊，係咪先？跟住咧，你知而家其實咧講緊俾你聽㗎 ，OK？ 你知啊？講緊俾你老婆聽。床單咧，你會唔會燙咧？燙床單係好正嘅嘢，完全係兩種瞓法。要求行啦，我哋可以着咗個 family suite 嘅，我哋上去睇下。嗱，呢度咧就係一個 family suite 啦，咁有 2 bedrooms 嘅喎。嗱，簡單咧就都乜都有齊㗎啦已經。咁你見到嗱，呢度一個細嘅房啦，有2張榻榻米啦，其實都可以拍埋一齊嘅。如果多一個小朋友瞓啦，瞓多個姐姐都得嘅。嗱，呢個就係主人房啦。嗱，麻雀雖小，但係五臟俱全喎。喂，睇個 view 先。呢度咧，我覺得最殺食嘅咧就係呢一個無敵嘅高爾夫球景啊！出發！下一站，我哋就去呢個 golf club。而家咧啲太陽開始冇咁強烈嘅時候咧，我哋就係去 mini zoo。係啊，係 petting zoo。喂，接住。做咩？着落水啊 jacket 咯，唔係就係驚你會落水先要着呢個啊嘛。有水咩喺度？落水使乜着啫？頭先我哋講話好特別嘅一個 zoo 啊嘛，點解？佢係喺個 golf club 入邊嘅，喺個中間嘅。我哋要坐嗰啲船啊板啊，嗰啲板去餵小動物都要坐船啊？係咪好得意啊？出發！喂，你好得意啊！喂，有水㗎，真係！我都係坐翻啲安全啲、穩陣啲啊！嚇，呢個起碼闊啲啊！嗰啲你睇下佢，你睇下佢，你睇下佢，佢知唔知自己去邊㗎？究竟？睇下邊個先先？你覺得我去到先啦，定佢去到先啦嚇？喂，正！你睇下你走埋啦！喂，邊個可以扶你上嚟啊？喂，呢個船其實係幾好玩㗎，雖然咧係比較難控制一啲。喂，點解冇跌落水喂 ？OK，nice。OK，let's go。Shit。你冇踩啊？你好搞笑啊！好搞笑啊！哇，佢個樣，佢頭，喂，佢個樣好得意啊！佢頭好搞笑啊！係呢個又係上次文東嗰個髮型師剪嘅喎。唔係，呢個我覺得呢個係碎嘅，第二個嚟嘅，嗰個係齊飲嚟嘅。呢個應該係 Pavilion 剪。你哋好騷啊！真係，係好騷啊！好騷啊！係，你知唔知我做羊腩煲嚇？嗯，你行過嚟。你可以伸條脷出嚟俾我。佢係醫生嚟㗎，你可唔可以伸條脷出嚟俾你睇下？嗯。我得。誒，嚟，我見到，見唔見到？係啊。見到藍色脷。咁我哋真係嚟得太夜啦，佢哋都瞓晒覺啊。平時咧，我嚟嘅時候咧，佢可以俾蟲啊，你嗰啲蚯蚓我直接餵佢㗎，同埋又可以有買蘿蔔啊，餵嗰啲 pony 啊咁。Too bad， 太晏，早啲嚟下次。咁咧，其實呢個 Amberton Cove 咧，其中一個嘅亮點咧，係什麼咧？
係呢個高爾夫球場啊！呢個 golf course 咧，其實都好靚啊！呢個係一個18棟嘅標準 golf course 啊，natural 嘅，唔係人工做嘅。冇錯。咁咧，有咩咁特別咧？有咩特別咧？第一，佢係我覺得係平啊。OK。佢嘅 green fee 咧係百零蚊嘅啫，130幾。咁佢未必係最平啦，但係你一般出邊嗰啲都係200幾、300幾。你而家講緊係 resort 係咪先？係咪？係啊。到呢個 hole number 4咧，一打完個波過去，跟住咧就係最特別就係咧，你就要行呢條木橋咧，通過佢走入呢一個紅樹林。嗱，你而家見到嗰條茂利企嗰度咧，就係頭先我哋 hole 4個 starting point。咁咧，其實過到嚟呢度咧，你會見到咧有好多咧呢啲咧，好似一啲河咁嘅嘢咧。其實咧，佢初一15咧，佢水漲咧，佢就會呢度咧變咗一條河仔嘅。日落啊！係啊，呢個 resort 你覺得點咧？呢度先係真係 resort 啊嘛，係咪啊？我哋頭先講嗰啲咁多樣嘢，係咪真係好滿足晒所有要求啊？係，所以即係平時而家好多話自己係 resort 啊咁樣咧，其實佢又係冇咩玩嘅。呢度真係好多嘢。咁但係叫 resort 係好適合一家大細嚟嘅，係啊，好同埋啲打 golf 嘅。佢呢度咧樓下，我哋而家係酒店啦，佢而家樓呢度後邊有游水，跟住佢樓下咧有卡拉 OK。係有，仲有啲遊戲頭先。佢仲有 clubhouse，其實 clubhouse 喺對面啫。跟住佢有細路仔嘅 kiddie gym， 係啊，有大人 gym， 係咪？咁其實都幾多嘢玩嘅。頭先我見佢咧嘅卡拉 OK 房咧有 package 啊，有一 set 啤酒或者一 set 可樂。有啊，呢度咧佢頭先我哋 on the way 入嚟啦，喺右手邊咧，佢有一紮嘅 retirement home。起緊嗰扎啊嘛，係啦，佢全部係起 bungalow， 就係 for 老人家。我見到細細間咁樣嘅喎，細細間嘅喎。我就係因為 for 老人家。for 老人家，因為老人家你都唔要咁大間屋嘛，又唔想要上樓梯嘛，咁咪做 bungalow 咯。即係一層。一層咁，跟住佢一層咧，佢隔離咧，佢又會有一個好似 dual key 咁樣嘅，有間房咧就係俾你啲細路嚟探你或者朋友嚟探你嘅時候可以住嗰度。好似好周到咁樣喎。係啦，咁但係佢係話會有啲老人家配套啦，但係。我諗而家都仲初步，因為佢哋都啱啱起緊嘅。係咯，仲見到佢喺度起緊。係啊，我覺得一個 short getaway 啊，嚟住1晚，我 even 2晚咧都係可以嘅。開心嘅。可以啊。你話邊度有啊？你咪話俾我聽 KL 邊度有？可唔可以？我唔係好有喎。你又會有啦，你有啲 resort 嘅嘢，有啲嘢玩，但係我覺得呢度嘅 activity 其實多嘅。雖然佢嗰啲。譬如嗰啲高卡場唔係好大啦，好 mini 嘅，佢所有嘢都好 mini。我最欣賞佢係就係嗰個 mini zoo 啊 ，mini zoo 啊，真係好得意啊！哇，係啊，細路仔會好中意。我都係細路仔。玩 zip line 啊，下次玩 zip line 啦。好啊，玩到你都歪晒喎你。好，咁啊，今日嘅週末咧又過啦，下次嘅週末可以去我哋邊度咧？繼續留意收睇啦。